屬猴嘅朋友咧，今年會比較古怪啲，因為猴同蛇咧有六合好啦，但有刑沖嘅又唔好啦，所以凡事咧反反覆覆。所以喺行業方面咧，大力做公關，亦都有利於做研究性質嘅行業，甚至可以獨立解決問題。財方面叫勞中生財，由於佢本身含有刑沖啦，所以千祈唔好做非法嘅嘢。感情方面咧，平淡而長久啊，因為佢有沖有合嘅關係。健康方面咧，多注意肺同腎方面嘅問題。即係一句説話，唔好太夜瞓覺啊！屬猴嘅朋友多啲休息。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。